有人笑我哋傻，一隻糯米雞啫嘛，搞咁多料，咁高成本。嗱，我哋嘅糯米雞麻煩喺邊度呢？每次整糯米雞要備2日嘅料。首先講冬菇，要自己剷雞油，慢慢去煨煮幾個鐘啦，嗰度都要。金口蝦乾咧，每次係揀乾淨之後咧，要浸到佢軟身，跟住用啲薑片爆香佢之後，既去腥又增香。咁啊，土豬肉啊肯定噶啦，又要切完之後咧，飛透水先去剷。咁啊，雞球咧，一般咧都會隔日去醃製佢，先至第二朝翻嚟去烘，既香又夠色，食肉非常之好。鹹蛋黃咧，一定要揀隻流晒油嘅，蒸熟佢。嗰個臘腸都係啦，蒸熟佢先切片。咁橙餡嗰度咧，最麻煩咧就要熬鮑魚二湯。叉燒咧又係我用翻傳統嘅配方去醃製去烤出嚟色香味俱全。外邊賣嘅糯米雞基本上咧得個芡，冇乜餡料嘅。但係我哋又唔做呢種，我哋嘅糯米雞大隻，差唔多半斤重一隻，所以蒸嘅時間咧可能有少少耐。我哋盡量將每個細節做好啲。